Recording is on. 喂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五缺啊！如果放高居就好啊，我係你主持人 Ben 少啊。咁樣咧，今日就有 Alex 就講今日不如開翻一集。咁樣咧，暫時嚟講咧，佢就好似想屙緊屎入嚟，所以咧，我而家去睇下場波就幾香嘅。Alex 入咗嚟啊？恭喜發財！入咗嚟啊！屌，我諗住想講下波添，等佢屙屎嘅時候，我而家睇緊呢個5分鐘嘛，點聽啊？屙屎好講準時嘅，講5分鐘就5分鐘嘅。我而家未睇到。你睇緊咩？你講。我睇緊場波，等我睇下畫面係咩情況先。原來你喺度咁嘅樣搞。咁我而家錄緊嘅時候會係咩情況咧？咁嘅樣啊？屌！講翻啲花生嘢咯。點花生先 I'm China, don't speak English 。但我講咗喎，嗰集我上咗已經。你係啊？係啦，屌！咁快嘅你？你講點解咁快嘅你？啊？咁你講成點先？你講啲咩重點先？你要聽啊，大佬啊！你唔好咁樣。你一定係嗰啲係好認真嗰種分析方法嚟嘅。唔會啦，咁你咪開2.0咯。但係我應該係上錯太多啦，所以冇咩人睇。咁我你上到咩喎？改翻個太多，因為我冇放啲 keywords 啊，例如鬧機啊，或者係夜少女啊、China 啊嗰啲，我冇放到嗰啲字。啲流量密碼嚟㗎，你睇而家全部啊！之前我睇到係咪就係全部都唔係得食紙條水，無論你係一個網紅又好，反而係咪好紅嗰啲，佢反而唔會真係講呢啲咁喎。反而佢哋嗰啲係咪好多唔識嘅，可能佢嘅 page 係得個1000個人嚟 like 啊、follow 啊嗰啲咁樣嘅階級嘅人走去講呢單嘢咯，兼且仲係咪？可能係愛流量啦，我相信大部分都係愛流量嘅，就會好多係反其道而行，即係撐嗰個 I'm China 咯。係啊，咁 OK， 我而家暫時停一停先，我 stop 咗個 recording， 睇下個 recording 嘅成果係咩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太爭人搞啦。而家我 stop 咗個 recording 先啊。OK。Recording is on。翻到嚟 check 咗啲片冇問題。冇問題。即係唔使再開頭，唔使再開場，係繼續，我哋領錢買。咁我繼續，我係講翻啦。即係頭先我係講到話，反而係嗰啲冇咩咁紅嘅一啲所謂嘅網絡人士，佢哋會吹噓呢樣嘢。然之後後咧就係、你會睇到係咪好多係我覺得係為咗流量就去做一啲反其道而行咯，即係真係撐嗰個 China 女咯。即係你 make sense 嚟講嘅話。你 make sense 嚟講，你都知道，你喺飛機上高，你係唔可以使用呢個手提電話噶嘛？即係呢個係一個好 make sense，一個1+1係等於2，即係一個啱同一個錯嘅做法嘛。你咁樣你做錯咗，但係點知都係有人會走去講，China 女冇錯咯。China 個女都講自己冇錯。佢為咗就係博眼，我覺得係博眼球，跟住。就好多人入去睇咯，跟住又好多人喺下低嗰度屌佢喎，跟住佢雖然係俾人屌，但係佢就有咗個流量咯。跟住咧，即係 China 妹仲會係喺嗰個佢哋嘅抖音嗰度開直播係咪？跟住佢會講下你哋邊個愛問我問題，可以打賞我先，送禮物俾我先，我俾你哋問問題。哇，好性感嘅手啊！好性感嘅手啊！佢講。冇俾停。so 就係佢講咪，你哋邊個係問我問題？冇問題，你就算你上麥屌我都冇問題，送咗禮物俾我先，刷禮物給我先，多少錢的禮物都沒問題，你刷給我先，我給你上麥，你們問我問題我就回答你。佢係唔會介意做嗰個咩？即係網紅有分兩種噶嘛，即係一種係好正面，一種係專出嚟俾人屌嗰種噶嘛。佢係唔介意做嗰個專出嚟俾人屌嗰種喎。佢總之佢係流量我都話冇問題，流量嚟。跟住一啲人就係好抵唔住嘅，咪真係送禮物俾佢，跟住就上麥即係屌出去咯。跟住佢講我沒有錯啊，我沒有錯啊，
我冇錯啊。有人問佢嘛，有人問佢，你係咪真係南方航空嘅空姐？這個問題我是不會回答你的，我已經在跟警察交代了啊。這個佢都好避免回答啲好敏感嘅問題。即係如果佢一講咪係我講大話，佢就真係錯咗嘛。佢都好避免回答一啲就係佢已經係錯撚咗嘅一啲問題咯。但係基本上佢係射死咗嘅咯喎，即係如果，所以我覺得佢樣又唔會好容易俾人認得出嘅。但係基本上，你知唔知佢喺抖音嗰度啊？嗰個樣同人哋影到嘅相啊，係唔撚一樣嘅咧。加上我覺得係咪，即係有時網絡上嘅嘢，你睇呢陣風會吹幾耐咯，都係嗰句。冇幾耐嘅啫啦，多2日就冇人聽㗎啦，冇人講啦，仲有咩好講？講晒啦，全部角度。講就講晒咯，我流量嘅又攞晒咗咯。係咯，最尾佢真係露點嘅啫。佢露點，哇，好撚得人驚喎！有嘅，都有啲 fans 會支持嘅。佢露個豬點俾你點算好？佢露個豬點俾我，對於我嚟講冇咩傷害嘅，因為你露啫嘛，我又冇得去刺激佢嘅，係咪？所以就咁係。所以咁樣，你對於我唔知你錄咗一集，你係講啲乜嘢啦？咁樣重複嘅嘢就唔需要講咯。咁樣就你覺得？跟住我睇到一啲好得意嘅一啲留言就係、台灣同埋香港嘅一啲網民啊，佢就會講係咪？你哋馬來西亞人嘅 EQ 好高下喎、即係你而家遇到咁樣嘅事情，而家係 delay 晒成班機啊，仲係半夜機嚟嘅，你哋做咩唔嬲嘅咩？你哋仲咁開心啊？係咪？哇！攞電話出嚟影相啊，呢樣啊，即係你哋係好歡樂嗰種咁嘅感覺嘅喎。咁有好多食瓜嘅民眾咯。咁嗰個 comment 嘅人有冇講？如果佢係當事人，佢會點樣反應嘅？冇啊，佢都唔會走埋去中佢一拳噶嘛。係啱冇錯，因為呢樣嘢係其實係亦都有人回答啊。即係我本身個答案咧，我都有俾出嚟，但係即係我俾出嚟啦。係我覺得如果發生咁嘅事啊，我係唔方便走去插口嘅。即係你一插口係咪你就成咗一個衝突？跟住如果係咪即係 policeman 趕佢落機嘅之餘，係咪要趕鳩埋你落機嘅？因為你有份參與一個爭拗啦嘛。但係我哋可唔可以用翻以前中學嘅時候嗰種態度啊？係我打佢啦，係我打佢啦，打啦，你打佢啦，我嗰啲可能有人都係咁樣講嘅。問題係佢叫邊個打邊個先？叫個空姐打嗰個。咁嘅情況係因為有2個人啊嘛。佢叫個空姐打嗰個嘈嗰個。你嗰個出嚟幫佢跪低嚟，我唔知係算唔算跪啦。之後佢係俾佢低一級咁樣同佢傾偈嗰個女仔咧，我覺得佢都係好有盡到佢責任嘅。我喺我自己一個人錄嗰集咧，其實我講咗呢個係航空公司嘅一個 SOP 嚟嘅。即係你遇到啲發癲嘅人咧，你就首先最重要用嘅嘢，最重要做嘅嘢咧係安撫佢情緒。而你最可以安撫到佢情緒嘅地方咧，就係你主動地表現我比你低，我係嚟服務你嘅，咁你就安撫到佢情緒啦。所以佢將個姿勢放低係 SOP 嚟。但係我覺得嗰個空姐其實佢除咗真係跟住 SOP 做之外咧，佢真係好有耐性咯。你覺得你睇成條片？我之前我要澄清一下，其實佢唔係空姐嚟嘅啫嘛，佢係服務人員，帶你上航空公司嘅地勤人員嚟嘅佢，即係準備好做嘢上嘢去啊。啱，冇錯。之前佢唔會跟住上飛機嘅佢，因為空姐同空少有自己嘅制服噶嘛，佢係着住地勤嘅制服嘅個 vest 嘅 ，so。成場裏邊咧，其實係得嗰個空少，一開頭嗰個空少，嗰個馬來西亞籍嘅空少，同埋另一個係啦，嗰個 manager 嚟同佢嘅啫，即係嚟安撫佢啫，即係就係發生嗰段事咯，就係講You don't speak English, I am China 嗰段咯。好啦，如果我哋真係要為成件事畫上一個句號嘅話，你覺得個句號係咩咧？我哋討論下，如果當你搭飛機嘅時候，你遇到咁嘅事情，你會點樣咯？真係冇得點樣啦，其實
你就好似拉埋啲吃瓜群眾咁樣攞住個相機出嚟影，係冇嘢可以做啊！真係。你可以做啲咩？唔通你講，我唔撚答啊，係答下一班咩？但係我頭先我有講一個問題未講完嘅，你打斷咗喎。你睇成條片，你去到幾多分鐘，或者去到幾多秒你頂唔住？其實成條片啊，我一開頭喺度鬧交，嘈到好大聲。after that 之後係咪我就係打撚住嚟睇嘅喎，成條片。即係我會撳兩倍嚟睇嘅。但係你會唔耐煩，你會想反駁佢嘅時候係幾時啊？我會想反駁佢嘅時候啊，我會想我之前去一味係講緊speak I'm China 咯，之前講你唔好講英文咯，你唔好講英文字啊。嗰個係咪我心裏邊一個大佬啊？你睇唔到其實佢係一個馬拉人嚟嘅咩？點解你一味叫佢我講英文咧？即係呢一樣嘢係咪唔單單係我嘅感受啦？去上去嗰個呢個叫咩抖音嘅時候係咪都有一位中國嘅女士嚟嘅啫喎？中國女士係咪講係咪你做得最錯嘅嘢啦？就係你情緒唔穩定之餘，做咩你係咁大聲講係咪 You are China？ 你唔覺得好丟架嘅咩？人哋係一個問你嘅種族係馬來西亞，唔識講中文係好正常嘅啫。咩叫國際航班？你唔識講中文唔得。國際醫院係咩？係 English 啊。即係基本上，其實當即係一 part 過咗之後，咪其實我冇咩想，即係如果我係冇咩想屌佢嘅，我可能我都會係拉你嗰班吃瓜民眾咁樣咯。OK， 我大概係佢講佢係空姐嗰度開始咯，我好似冇乜頂得順，我會出現反駁。空姐嗰度就係我因為我都有喺 video 嗰度留言過，但應該冇人知道我係邊個㗎啦，因為我匿名咗嘛。點解你匿名？我匿名咗，我留言。唔係匿名就係咁用嘅，我同你講，就係匿名就係唔可以俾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啫，你就喺下低留言。減你我講師兄。但係我係講係咪？我講如果佢真係一個身為一個南方航空嘅空姐啊，係冇理由唔識英文嘅。係咩？係冇理由。而家嗰個航空公司都出嚟澄清咗嘛，佢並不是佢哋嘅員工嘛。我唔知係愛國籍定係乜嘢啦。可能真係佢嘅員工，佢都唔敢講嚟㗎。可能係，但係佢唔會係空姐咯。我覺得南方航空咧，一間大嘅航空公司嚟嘅咧，質素好好啊。OK。即係我係講緊佢質素唔好咯，你知喎？佢唔靚咯，肉酸咯，係咯。即係佢有少少似我哋舊排童話故事啊，成日會出現嗰啲巫婆嗰啲咁嘅 pattern 咯，嗰啲咁嘅感覺啊，我覺得。係咩？即係鼻哥尖尖勾咁樣啊，跟住攞粒蘋果俾你咁樣啊，食蘋果啦咩？知你有冇啊？我反而覺得佢好似龍金威嗰個啊，帶咗出嚟。邊個講要雲吞加奶精？雲吞加精係邊個？嗰個啊？嗰個係阿魯芬小姐啊，好撚似啊！魯芬小姐，已故嘅魯芬小姐，佢肥啲真係好撚似。係，但係真係 OK 啦。咁我咁你想做個總結係做啲咩咧？關於呢樣嘢，因為都冇咩好講，我講嘅俾人講晒咗。只不過係大家討論下嘅啫。至一開始同佢發生衝突嗰個女士咧，就係俾嗰個空少邀請咗去 Platinum 座位度坐嘅。係啊，無端端升級啊！即係你應該係屌鳩佢，跟住要求升級，跟住啱嗰時咧就俾啱嗰啲人搞掂，又唔關我事啦。你搞掂佢啦。好，就呢一集嘅總結，多謝，多謝。我係呢啲人 Ben 少。OK， 好，咁啊，拜拜。我哋就希望大家 fly safe 同 fly 得舒服啦，同埋唔好再遇到咁嘅事情啦。